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兩年啦。我哋今日要嚟開箱呢個出奇蛋。我尋日買咗3隻，然之後俾我阿爸偷食咗1隻，而家得翻1隻，我哋嚟拍片啦。首先我哋要打開佢先。我手好油啊，開唔到啊！哇，勉強開得到，好似勉強唔到。我哋交俾攝影員開，攝影員單手開。哇！攝影員單手開到有 B。首先呢度有個匙羹，我哋就掹佢落嚟。呢度係玩具，我哋最後先開，睇下呢個，呢個應該朱古力啦。打開睇下先，都係冇，唔想食住，等下先食。我擺咗個羹先，你睇下有咩神秘玩具。呢度都係有條膠紙喺呢個邊嗰度掹嘅。咩嚟㗎？好得意喎！有個 mini 人企咗喺條杆上面。哇！黐住咗個仲。睇下裏面仲有啲咩先？有張說明書喎。打開睇下先啊！佢呢度係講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8款嘅。呢度就教點組裝。佢係一吸盤嚟嘅喎，可以吸喺嗰個一支鏡嗰度咁喎。我試下組裝添。呢個就咁樣打斜踩落去呢個位度。呢個就係啦。咁我哋陣間就可以吸。即係而家都吸到，就咁啦。咁我哋今集影片就係咁多啦，記得訂咗個頻道啊！就嚟超過100訂閱噶啦，加油啊！努力訂閱啊，分享俾身邊嘅親戚們啊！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